隔離學先。其實我哋係已經當咗係佢如果擺得喺度係一個展品嚟㗎咯，而唔再係一本書咯。你好，我係 Femi， 我揾我嘅朋友。呢度係2014年搬入嚟，因為上面完約。咁我啱啱識呢度當時嘅 tenant， 咁佢話覺得佢完約，咁我覺得呢個 location 幾好喎，我哋其實都喺裏邊咁耐啦，不如試下出翻嚟大街少少，近翻聖弗蘭士街，咁我哋就搬咗出嚟。可能一直都覺得我哋聚埋嗰班人都係 outsider， 就算喺 artwork 又好，喺正常思路又好，都比較唔同，所以可能就叫做換樓。點解我哋會開始做先呢？就係2013、2014年咯。咁嗰幾年我哋就每一年都有1-2個 show， 都唔係2-3個 show 就會幫個 artist 出一本，我哋當長刊啦。咁其實我哋覺得咁不如出長刊，不如出一本書啦。咁嗰陣時因為又同 InkChaCha 又幫我哋印開嘢嘅。咁我哋就既然佢有 Riso， 不如我哋試下用 Riso 出書啦。其實嗰陣時喺英國已經好多人做呢樣嘢，咁我哋就同 artist 講，就話不如我哋做 show 之餘，我哋都出本書啦，可以關於個展覽。咁我覺得成件事會比較豐富啲、開心啲。咁我哋就開始咗 art book 做先嘅開始咯。我係 Moses 嘅店長啦，我叫阿志。咁我哋 Moses 就位於呢個灣仔啦，聖弗蘭士街條斜路喺 Owen 嘅呢個 gallery 嘅隔離嘅。咁地址就比較偏僻少少，唔係好多人經過嘅。咁我哋就主要做一啲即係好似我哋嘅地點咁樣嘅一啲比較難揾啊偏門嘅書啦，可以咁樣講。其實主要點解呢個空間嘅 setting 或者燈光係咁樣，我係想配合翻呢個地點咯。我希望呢度冇咁似一個商店，係咁有一種私隱啲嘅閱讀嘅空間感覺。我覺得無論做先同埋做書都好，而家都好難去銷售啦。咁因為我哋係香港嘅書店啦，其實都好想有多啲香港嘅作者會出佢哋自己嘅書，同埋始終我哋有一個實體嘅空間啦。我哋可以做嘅嘢其實就係幫佢哋去宣傳或者一個平台去介紹佢哋咯。其實我哋冇刻意去揾話本地又好，外國 artist 又好。咁其實一開始我哋外國 artist 比較多嘅，呢個無可否認。因為嗰陣時我真係唔熟香港嘅 market。咁係後來啲人知道我哋嘅存在，就會主動接觸我哋。我要覺得佢本先適合我哋間鋪頭。咁我哋至少每一間鋪頭都有 character。你太偏離嘅話，其實買唔到嘅。買先嘅人，我估真係一定係年青人多嘅。我叫阿楊啦，咁我就08年喺藝谷書店度開始工作嘅。嚟藝谷書店嘅人都因為我哋揀嘅書種係相對冇咁廣闊咧，咁其實嚟得嘅人都係對於藝術文化有興趣嘅啦。首先 ARTCO 其實就佢係一個 abbreviation of Art and Culture Outreach， 咁就 ACO。顧名思義就係我哋其實係想將藝術同文化去推廣出去。咁首先講個書店角色啦，因為其實富德樓主要都係藝術家嘅工作室。咁除咗係個別嘅工作室佢會多啲開放之外，一般通常佢哋都係自己閂埋門做嘢嘅。咁我就會覺得其實 ARTCO 書店本身都算係一個呢棟大廈對外嘅窗口啦。咁因為我哋始終喺書店工作啦，我哋唔係話可以成日係出去好 floating 咁樣去周圍識人，咁所以反而係我哋好似係一個佢哋嘅 distribution point 咁樣，所以就佢哋會揾我哋多嘅。咁呢一層咧就盡量我哋會 keep 翻喺啲 local artist 嘅，或者本地先 start 做嘅嘢為主。咁有 screen print 又好，有啲可能我覺得其實個 content 都幾得意嘅，我哋就會擺喺度。咁下低就係一啲 magazine 啊，即係關於
都唔係淨係先嘅，可能有啲關於 printmaking 嘅 magazine 啦。咁呢個係我哋專賣 Zines 嘅一個架啦。咁呢個架唔係我哋做嘅，其實都有個 Zine artist 佢自己本身喺唔同地方用一個流動嘅方式去擺設佢嘅 Zines 嘅。但係之後佢自己就我哋覺得個架好靚，跟住佢咧亦都有一啲原因未唔再 keep 呢個架咯。咁所以就佢就叫借出咗俾我哋，長期借出俾我哋。咁咧我哋就所以見到個設置又啱擺 Zines 嘅。會做 Zine 嘅人咧，佢會形成咗一個 Zine嘅 community 啦。咁即係對比起我哋若果一般講獨立出版嘅，其實總之你唔係揾大出版社去出書，印刷嘅量上都會相對少啦。但係咁係每一個做 Zine嘅嗰個創作者，咁佢就唔係淨係一個作者，佢就係一個 artist， 因為佢對於揀嘅物料啊、印刷嘅方法啊等等啊，都係一種手到拿來啲嘅方式去做嘅，同埋限量嘅，咁同埋係 special 嘅咁樣咯。香港嘅Zine唔係話產量好高嘅，咁但係無論獨立出版啦，同埋Zine啦，我覺得如果一旦我哋有活動嘅話，其實個反應都幾好。如果係本地 artist，其實Zine對我覺得對 artist 嚟講，其實好似一個 portfolio 咯。係啦，咁你睇到佢本Zine就會知道大概佢做嘅嘢啊，佢諗嘅嘢，因為其實Zine都幾 personal 嘅，你會知道咗佢個人嘅諗法，同埋你好似認識咗嗰個人多少少，因為其實你係得10零頁紙，咁但係其實你會喺嗰本好薄嘅就知道嗰個人諗乜嘢。咁我一直都有同一間日本嘅Zine嘅 publisher 叫 Camille Press， 佢做開合作嘅，咁佢嘅 artist 都有喺度擺展覽啊，咁我一直都有同佢買開Zine，所以佢嘅 collections 係主要比較多。應該係上年左右啦，我發現咗即係一個瑞士嘅出版社，咁佢出好多Zine嘅，咁就叫 Innen 啦，咁我就嘗試將佢引入香港，同埋做咗少少展覽。咁主要嘅原因都係想即係再可能俾本地嘅讀者去睇返，其實而家呢一個年代啦，咁你做Zine嘅時候，仲有邊一種可能性，或者佢哋係做緊啲點樣嘅感覺嘅Zine，因為呢5-6年多咗 Art Book Fair。咁多咗小型嘅 Art Book Fair，台灣又有啦，新加坡又有。咁我覺得你接觸到外國嘅 artist 嘅時候，或者外國嘅 audience 嘅時候，即係你個視野會唔同咗，同埋你都係想你嘅作品去到更遠嘅地方，你唔會淨係想限制喺本書上面㗎嘛。咁只不過係呢個係一個最快最直接嘅方法去傳遞到俾更加嘅 audience 咯。例如喺有一啲地方佢冇出版自由嘅，而你嘅唔攞官方 ISBN 嘅出版咧就係非法㗎啦。咁我哋點樣再去保存一個方式係我哋可以去出版，我哋可以係令到我哋要講嘅message 係可以流通到咧。咁我覺得其實Zine可能就係嗰個形式咯，即係一個最自由、最直接嘅出版同埋流通嘅形式。我自己嘅睇法就係，我都有諗過會唔會係應該要做返一種去追求一種即係佢嘅接觸面啊，即係譬如我用一個好低嘅成本去做，然之後我甚至派俾人我都唔會肉痛嘅，咁樣嘅做法去做，好似仲接近佢原本嘅特質仲多啲咯。我最中意嘅其中一個就係台灣嘅 North Books 啦。咁因為對於會用啲咩物料去配搭佢個內容啊等等啊，我都覺得非常之欣賞，非常之高質素。即係佢總之出咩都想儲咁樣。咁所以呢個係我最中意嘅一個單位。一本紐約空氣，咁就係我嘅一位朋友嘅一個作品嚟嘅。呢本書係佢自己釘裝嘅，同埋得好少量，可能得20本。
佢前2年去咗紐約度住咗一段時間，佢影咗一啲唐人街嘅照片。Evelina 佢係一個Polish 帶咗喺日本嘅 artist。你會睇完佢本書，你就知道佢係一個 feminist， 一個係好女權主義嘅，即係好維護女權嘅一個女人仔。所以你會喺佢先度，你就會了解到呢個 artist 嘅性格同埋 character 咯。先對我嚟講係一種熱情。先對我嚟講應該係代表咗個 artist 嘅 personality。咁所以我覺得先係一個好似一步到位，即係會去好集中去 catch 到你嘅一樣創作嚟嘅，係啊。睇完今集之後，大家可以喺先驅嘅網頁揾到更多隔離學先小字學習資源，方便你重溫節目或者下載使用。如果想知道更多小事嘅文化同埋故事，記得 like、subscribe 同 follow 我哋啊！下集見。